欢迎大家翻到嚟认识美国最高法院判决系列，我系王国栋，今日会同大家讲一个同移民有关嘅个案。最高法院嘅九个大法官一致裁定，如果非法入境，即使获得临时保护身份，都唔可以喺境内申请改变身份，成为永久居民。呢一个判决对某一啲想移民嚟美国嘅人士会系好重要嘅。呢件案件嘅背景系咁样样嘅，有一个 El Salvador 嘅公民 Jose Sanchez， 佢喺1997年咧就非法入咗美国，到到2001年，因为 El Salvador 嗰度地震，美国政府就喺美国嘅 El Salvador 嘅公民提供咗呢个临时保护身份。Sanchez 咧就喺2014年申请更换身份，成为永久居民，即系攞绿卡。根据而家嘅移民法，申请转换身份成为永久居民呢，申请人首先必须要是合法入境的，否则后来即使符合移民资格，譬如同个公民结婚啦，都唔可以喺境内申请改变身份嘅。咁 Sanchez 咧就上诉，认为当政府为佢提供 TPS 呢个临时保护身份嘅时候，佢就已经是合法入境噶啦，所以是可以申请改变身份嘅。要讲一讲乜嘢系临时保护身份 TPS 先，呢个就系当某一个地方出现咗严重嘅问题，譬如系天灾啊、战争啊咁样样，美国政府咧就可以俾喺嗰度嚟到美国，但系已经入咗美国境嘅人士，佢哋呢个临时保护身份，等佢哋唔使离境，而且可以喺美国度工作。TPS 咧就唔系永久移民嚟嘅，当情况好转嘅时候，政府是可以取消这个安排的，那那时候拿着 TPS 的人士就要离境的了。如果一个人合法入境的话，后来拿到 TPS 身份呢，是可以申请在美国转换成为永久居民的，如果他符合条件的话，也都可能可以用另外一些方法申请留低的。但是如果一个地区的居民在那个地区已经宣布为 TPS 之后才入境呢，咁就唔符合 TPS 嘅条件啦。呢件案件目前对华人嘅影响咧就好轻微嘅啫，因为喺华人数目高嘅地区，而家冇一个系 TPS 嘅。但系将来如果因为一啲政治原因，美国俾某一个地区 TPS 嘅话，咁呢个判决咧就可能影响到好多人噶啦。将一个地区宣布为 TPS 系行政部门，即系总统以下嘅权力，系唔使国会批准嘅。可以隨時發生嘅，不過國會亦都有權可以俾一個地區 TPS 嘅。我個人對呢件案件仲有少少嘅補充嘅。Sanchez 而家仲有 TPS， 所以雖然輸咗都唔會俾第二屆出境嘅。如果美國取消 El Salvador 嘅 TPS 咧，佢仲可以申請其他嘅豁免嘅，咁對佢嚟講繼續喺美國生活應該唔係大問題嘅。不過如果攞到綠卡同埋將來入到籍咧，同 TPS 比較咧就有幾個好處嘅。第一就係出入境會方便好多，攞 TPS 都可以出入境，但係咧就要申請好多嘢嘅，咁就麻煩好多嘅。第二就係永久居民同埋公民可以攞到好多福利，係 TPS 冇嘅。其實呢啲案件咧就唔會係一個普通的半合法移民打到上高等法院的，主要都是一些移民的权益组织帮他们打上去的，亦都可以看见在美国不同的人权机构为了争取他们的权益，是会用各种方法来到法庭那里或者去到国会那里争取的。多谢大家收看，如果想收到新影片的通知，按 subscribe 同埋 notification。